喂，好，今日咧我又嚟到呢個深圳灣萬象城呢度啦。咁啊，其實為乜嘢咧？就係為咗嚟大疆，咁啊嚟攞一個我已經期待咗好耐嘅產品㗎。咁係乜嘢嚟嘅咧？咁啊即刻去攞先。點解我咁期待 Action 6咧？咁係同大疆呢幾年嘅策略咧有密切嘅關係嘅。喺呢幾年時間裏面咧，大疆將呢個1.3英寸嘅 CMOS 咧，其實已經係玩到出神入化㗎啦。如果你數一數嘅話咧，由 DJI 嘅航拍機嘅 Mini 3 Pro 啦、Mini 4 Pro 啦、Air 3啦，到 DJI Flip、Alpha 2。然後去到Action 系列嘅話咧，就係 Action 4、Action 5 Pro，到今年出嘅 Nano 咧，都係用緊同一塊嘅1.3英寸嘅 CMOS 嘅。咁人哋話咧 Tim Cook 啊 ，Apple 嘅 Tim Cook 咧係呢個庫存管理大師啦。咁計我話咧，大疆都一啲都唔輸蝕啦。咁所以我好自然就會期待啊，就係話，咁今次由 Action 5 Pro 升級到做 Action 6，會唔會可以提升到個由1.3英寸升到去做1英寸嘅 CMOS 咧？咁因為 Pocket 3咧喺2年前2023年底推出嘅時候咧，佢已經係推出咗1寸大底啦嘛。咁所以咧，你不其然有一個無限嘅幻想喺呢一度嘅。咁直到 Osmo 360登場啦，咁大疆第一次為佢呢一款全景相機咧，去特登訂製咗一塊方形嘅1.1寸嘅 CMOS。咁然後喺短短幾個月嘅時間之後咧，就將呢一塊 CMOS 咧，亦都擺咗落去個 Action 6呢度。咁嗰陣時我淨係得一個疑問啫，就係話今次嘅 Action 6夠唔夠 Pro 咧？所以今次 Action 6咧，所有嘅討論咧都係圍繞住佢更加大嘅呢塊 CMOS 裏面嘅。咁對比上一代嘅1.3英寸啦，咁今次嘅1.1英寸咧，咁更大嘅底其實亦都意味住佢嘅感光度更加高啦 ，noise 更加少啦，夜景更加純淨，咁啊 dynamic range 咧，即係個動態範圍咧，亦都會加大咗。咁所以呢一塊 CMOS 咧係最特別，亦都係第一次啊！喺一個運動相機裏面咧，係擺一塊方形嘅 CMOS 嘅。咁因為一般嘅相機咧，佢個後面嘅 CMOS 咧都係橫向嘅一個感應器啦。所以如果你要打直拍嘅時候咧，就一定要係將部機打直。如果我打橫拍，但係要做打直嘅最後嘅片嘅話咧，咁啊不能避免咧就會有一個裁切啊，咁就會犧牲咗部分嘅畫質啦，當然同埋構圖。咁而 Action 6嘅今次嗰個方形嘅 CMOS 嘅話咧，就可以等我哋拍嘅時候咧，同時兼顧咗16:9、9:16、4:3、3:4或者1:1唔同嘅比例咧，都可以拍一次就有晒啦。咁所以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只要影一次咧，我就可以滿足晒我唔同想要打直啊定打橫嘅片段啦。咁其實一個好處唔單止係咁樣嘅，仲有嘅係我喺我影嘅時候咧，我唔需要因為就住我最後段片想要打直定打橫咧，而我不斷去擰部機，我可以方便我嘅時候，我可能我咁樣揸住部機嘅時候，但係其實我最後係影一段打橫嘅片嘅，或者咧我舉高部機咁樣係打橫嘅，但係其實我最後就想要一段打直嘅片擺喺 social media 嘅，咁一樣可以做到。咁今次 Action 6嘅另一個重點嘅升級咧，就係佢裏面係可變光圈啊，佢由 F2.0 去到 F4.0 啦，由2到2.8到4.0，咁即係呢度有3級嘅光圈喺度啦。咁啊對比起之前 Action 5 Pro 咧，呢個係一個固定嘅2.8光圈嚟嘅。咁喺今次嘅 Action 6裏面咧，佢仲多咗一個新嘅功能咧，就係一個膠片模擬嘅功能。咁呢個 Film Simulation 嘅功能咧，大家如果玩開例如 Fujifilm 啊或者 Ricoh 嘅 GR 系列嘅話咧，我諗都唔會好陌生嘅。即係大家耳熟能詳嘅 CC 或者 NC 嘅膠片模擬咧，咁喺呢度咧都有㗎。咁可以咧直接套用咗個膠片模擬嚟到拍片咧，咁就慳翻。如果你之前咧要咁做嘅話咧，可能你要影翻個 D-Log-M， 然後咧就要套 LUT， 咁然後先至可以自己慢慢調色，先至可以做到。但係今次咧佢用個 built-in 嘅膠片模擬之後咧，就可以直出有呢個效果啦。咁所以咧好多網友咧都有問過我一個問題啦，咁就係咁我有 Pocket 3，我有 Action 6，咁究竟點樣去揀好咧？
咁我諗我俾一個好最簡單嘅思路俾大家，就係話如果大家要影嗰樣嘢，你影嘅時候能夠騰出一隻手嚟去影嘅話咧，咁我諗 Pocket 3咧就比較啱你啦。但係如果你影嗰樣嘢，可能你係做緊運動啦，或者你有拍緊其他嘢，你想拍個第一人稱嘅片段啦，而你騰出手嚟到去影嘅話咧，咁 Action 6咧就會啱你啦。咁因為 Pocket 3咧佢有一個3軸雲台喺度啦，作為一個物理防震啊，再加埋佢1寸大底咧，咁當然係 Action 6咧暫時唔能夠媲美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呢個係 Pocket 3嘅主場優勢啦，係咪？咁但係當 Action 6嚟講咧，其實佢最好嘅用處就係除咗運動之外咧，同埋防水之外咧，仲有嘅係咩咧？夠耐用，即係話就算可能你唔覺意去跌啊、掟啊咁樣咧 ，most likely 佢都唔會壞嘅。咁所以呢樣嘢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優勢。例如你掛頸啊，或者掛喺個背囊帶嗰度咧，咁去做咧，去影咧都係好方便嘅。咁但係最後我想講一樣更加重要嘅嘢啦，就係話無論相機而家個規格去到點，例如呢部可以拍到 4K 高清嘅片都好啦，最緊要嘅都係一部相機，就係你願意帶出去嘅相機，願意攞去影相嘅相機，先至係一部好相機。諗翻10幾年前咧，我第一部去做運動相機嘅時候咧，就唔係大疆，因為嗰陣時亦都未有大疆運動相機啦，亦都唔係 GoPro， 而係咧一部小米推出嘅運動相機，嗰陣時叫小蟻運動相機啊，最多只係拍到1080P 60fps 嘅啫，兼且係冇 mon 添㗎，而家冇後面嘅 mon 添嘅。咁但係嗰陣時雖然個畫質唔係好不怎麼樣啦，但係至少係一部我真係好願意去拎出去，因為佢夠就真、夠方便、夠就手嘅一部相機嚟嘅。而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就開始中意咗呢一個形態嘅相機啦，然後留意到 GoPro 後嚟嘅大疆或者 Insta 等等啦，呢一個系列嘅相機咧，依然係我一路係會好願意拎出街而唔會留喺屋企鋪塵嘅一個相機嚟嘅。咁所以嚟緊咧，我有喺大疆方面咧有航拍啦，有 Pocket 3啦，有 Action 6啦咁樣。咁所以大家一定會見到呢一系列嘅裝備咧，會俾大家咧更加多唔同嘅影像同埋畫面嘅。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咁記得點讚、訂閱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